大家好。係啊，闊別咗一段時間。係今日9月26號，即係話距離呢個我成日叫月餅節嘅中秋節，係中秋節，仲有個零禮拜啦。係啊。點啊你？你點啊？今日啱啱學咗一啲關於中秋節嘅背後嘅知識咯。嚇，係特登為呢個 live 而去温書嘅温習。因為而家有時有啲教學片段啊，咁樣就俾小朋友睇嘅。咁屋企我妹啲小朋友咁啱就有啲影片可以學習下咁樣，咁我發現佢哋應該好快呢啲如果佢哋有吸收嘅話呢啲知識應該會比起我更加厲害咯。喂，你嘅知識係關於咩？呢個中秋節嘅由來，定係還是月餅點整啊？邊一方面先？譬如點解要食月餅啊？或者點解要賞月啊？等等咯。死啦！你都考起我。係啊，我淨係覺得係啊，中秋節就要食月餅。咁可能我哋而家都市現代人都唔會去深究去考究㗎嘛。接受咯。其實係㗎。一去到中秋節就係要做呢一啲習俗咁樣，咁但係儀式感咁咯。習俗嘅由來有時就未必會去考究翻。哇！呢個真係我哋要另外開個 live 去上翻堂至得啦。係，同埋 Share 老師會教我哋嘅。好多時都會有唔同嘅講法啦，咁係咪啊？即係都係傳說為主㗎嘛，好多都係。係㗎，即係好多呢啲唔同嘅習俗背後點解會咁？有一種即係可能有個比較主流嘅講法，咁但係又有啲花邊會唔會係有啲其他得意啲嘅原因？即係唔知邊條村就傳咗一啲花邊啲嘅，跟住可能嗰條主流嘅村咧就傳得一個比較好似真確少少嘅咁。係相傳都好多呢啲古仔、民間古仔嘅。係啊，咁但係。譬如講月餅嘅由來嘅時候咧，呢啲片段有時又會再加翻啲現代啲元素，譬如有啲乜嘢款式嘅月餅啊，咁又講話即係傳統嗰啲蓮蓉月餅啦，跟住有啲可能潮州月餅啊，有好多唔同色啦，咩港式啊，咩色嗰啲啊，又加埋呢啲雪糕月餅啊、冰皮月餅落去咯，即係款式上面嘅話，係，所以蛋糕月餅啦，所以會演變到好多唔同啦，譬如潮式嘅潮州嗰邊，即係好多呢一啲咁樣嘅種類月餅啦。咁但係我哋譬如廣東人啦，香港呢一方面咁最傳統一定係雙黃白蓮蓉，即係蓮蓉月餅啦咁。咁但係咧，呢啲蓮蓉月餅往往我都會覺得咧，而家尤其是都市人啊，咁啊即係好注重健康啊嗰啲咧。咁而家可能好多唔同新式啊，好多花款月餅咧都出晒嚟㗎啦，係啦。咁所以今日我哋試呢一個咧，算唔算都係比較可能係呢幾年再都幾興㗎啦？咁啊，譬如就奶黃月餅，另一個就係講緊味道上面啦，就都係近排好 hit 嘅一種味道啦。咁就係講緊開心果啊！呢排我哋咪成日好多甜品都係開心果味嘅。你啱啱講緊呢個奶黃月餅咧，都我覺得有呢個時代嘅差別嘅，即係我哋我夾硬將你歸入我嘅年代啦，差唔多啦。你都覺得傳統月餅係嗰啲蓮蓉月啊嗰啲㗎嘛？但係咧，我見而家新一代嘅小朋友咧，佢哋可能因為而家多咗可能呢啲奶黃月餅啊，咁佢哋咧就會覺得。即係分開舊式啲定紅，係咧，佢哋係個地位係一樣嘅，即係可能呢啲蓮蓉月餅或者甚至呢啲奶黃月喺佢心目中都係傳統月餅。係啦，佢哋覺得月餅就係呢一啲唔同嘅種類，而係冇分邊啲傳統啲，邊啲新式啲咁樣。係咁，我同你同一個時代啦。係咪咧？我依然係，我都認嘅。我依然覺得咧，奶黃月餅都係因為喺我細個心目中一定係蓮蓉為之傳統嘅。咁啊，奶黃都係我大個少少先開始接觸多啲啊。係，同埋而家嗰啲奶黃月齊有時有唔同嘅形狀啊。我都估唔到而家睇齊咗。係有套，即係可能我唔知我認識嗰啲小朋友啦。可能係啦，咁都係㗎啦。你認識咁多小朋友。咁同埋佢哋即係會覺得邊啲係好嘢嚟嘅，因為即係譬如佢哋有時學校點解為之好嘢？係啦，即係有差嘢。我而家學校好犀利嘅喎，會有呢一啲即係整月餅嘅一啲工作坊咁即係幾年班，即係1、2年班嘅。咁好嘅，呢個細個冇啊。係，而且有選擇過，有得食，有冰皮月餅，即係冰皮類啦，類似冰皮月餅啦，唔係呢個類冰皮啦。跟住有傳統月餅啦，我會攞去焗㗎啦。跟住有奶黃月啦咁樣，跟住點解我會覺得佢係覺得睇齊咧？因為佢話：唉，我慢咗啊，俾其他人搶晒啲好嘢啊！我話咩係好嘢？嗰啲奶黃嗰啲咯，俾人搶晒，所以我唯有整嗰啲蓮蓉月餅。哦，唔好就係蓮蓉。係喎，我覺得蓮蓉月餅幾好喎，我中意食喎。係唔同諗法啦。咁可能即係咁細個嘅小朋友，佢哋有自己嘅角度嘅。我哋嘅話咧，我都覺得全部都係好嘢，冇唔好嘅嘢嘅。我覺得係因為可能嗰個新鮮感啊，奶黃月會多啲唔同嘅口味啦，亦都會可能有多啲唔同嘅形狀。其實係啊，兔仔形狀啊，會有啲得意啲嘅形狀啊咁樣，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可能嗰個
印象會深刻啲咯。好似之前1-2年咯，我哋曾經何時中秋節係試過呢啲白兔咁嘅形狀嘅，都整得幾得意咁。咁但係而家普遍啦嚇，咁奶黃月餅系列其實都係會比起我哋嘅傳統嘅蓮蓉月餅啦，個 size 係會細個啲啲。咁所以可能相對上大家即係食啊或者分嘅時候咧，冇咁 heavy 啊個感覺，咁啊輕盈啲細個啲嘅。咁同埋睇下佢用咩帽嘅啫嘛。咁我哋今日試呢一類啊，呢啲系列啦嘅嗰個帽，我見到佢面頭嘅嗰啲花紋都幾有特色嘅，都有唔同變化。係啦，有啲旋轉捲下捲下攣嘅，咁啊粒粒突突又有，直橫嘅都有嘅。咁可能呢個都係方便我哋分啲味道咯喎。我哋今日介紹呢一間是什麼呢？佢個名好有趣，叫做 Fat Tummy Bakery。係啊，我本身都係俾佢個名吸引咗。Fat Tummy。係啦，咁對於中秋節嚟講，我諗好多人都會過咗個1-2晚咧，即係迎月即係中秋節嗰晚同埋追月咧，真係有個 Fat Tummy 出咗嚟。因為即係除咗食月餅之外，又一家坐埋一齊，可能有好多餸菜啊、團圓啊咁樣，跟住又要食生果，又要食月餅咁樣咁。應該過咗個3日都唔少人個 tummy fat 咗㗎啦。係啊，尤其是可能咧大家庭嘅話咧，你會擺好多唔同種類、好多款式嘅月餅出嚟。因為有咁多種類嘅月餅咧，真係你每樣食一塊都已經夠你好飽啊！咁都已經食咗可能加埋半個月餅。其實係或者甚至一個月餅係㗎，同埋有啲可能咧，即係我唔知你會唔會啦，即係譬如蓮蓉月餅咧，有啲可能有啲部分冇蛋黃，有部分有啲蛋黃咁，跟住大家會可能中意嗰啲會搶各式其式啦，有啲人我呢啲就中意冇即係純麵。我一半半唔中意蛋黃嘅，咁跟住中意蛋黃嗰啲人就會即係雙手咁樣啊，奉送啊，即係覺得得啊，你食呢啲咧，即係大家啱啱好夾得合，我就中意最多。有啲人中意多黃到成個不如俾晒我，包住個黃咁樣，冇乜蓮蓉喺中間嘅。係啦，咁我又覺得嗰啲可能又會再飽啲添，個 fat tummy 又會再 fat 多啲添咁。係啊，咁不過今次呢一間鋪頭佢話佢叫做 Fat Tummy 嘅，雖然係呢個名啫。係啦，就係因為佢正就係針對呢件事，好多人話食甜品怕肥咁樣，咁店主就覺得咧其實只要好食，無論甜品定麵包，食咗如果有Fat Tummy 有個肚腩，又何妨咧？開心咗啊嘛，咁所以佢就特登改呢一個名字。喂，我非常之中意呢個名添啦，即係佢覺得你又何妨啫？你要食就盡情食，即係都係為求嗰個樂趣。喺呢個講成低糖啊健康嘅年代，佢就反其道而行，就直接道出好味就得啦。係啊，最多個份量咪食少啲咯。係啦，但係好味咧就值得有個 Fat Tummy。即係佢都知道㗎啦，大家中秋節會食大餐啦，有啲可能有盤菜又剩啊，可能有啲零食一堆添嘅咁，佢都知㗎啦，冇緊要。佢亦都知可能你食完個大餐先食月餅都冇緊要嘅，你食就食盡佢。即係我都想講肥就肥盡佢，都唔緊要嘅一樣嘅。咁啊食就食盡佢啦咁樣。咁所以今日咧，我哋都拎得幾多味道嘅噃。咁啊咩口味咧？係啦，其實基本上我每個口味都拆開咗，亦都翻熱埋添嘅。因為佢嘅建議食法咧都係整熱會好啲。雖然唔整熱都得，唔整熱嘅話咧就係一個軟心嘅狀態。咁啊，但係頭先我就叮咗啦，咁啊10秒咁叮，就試下做一個流心嘅狀態咯。唔知等陣會唔會都可以試到啊？我哋呢個盒就係呢一個嘅叫做2個盒啦，我哋有2個就係茶系嘅流心半月禮盒，好得意，佢改咗個半字啊，真係肥半個半啊！半月加個半字，係啊，半月禮盒咁樣一個茶系列嘅，係啦，咁茶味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經典奶黃城3重開心果流心半月禮盒啊，係啦，咁即係換言之就茶味道，同埋有奶黃同開心果啦，係啦，咁係啦，佢有咩茶味道咧？就有咩茶味道咧？嘅小山園抹茶流心半月啦，有小山園焙茶粒粒杏仁流心半月啦，仲有就係特龍南山園伯爵茶流心半月。係啦，哇！所以茶味道已經3隻味咯喎。係啦，咁啊跟住奶黃1隻味啦，係啦，跟住開心果1隻味，即係 total 5隻味啦。3重開心果流心，點樣3重開心果？點樣3重法咧？喂，不如你揀一個，我哋邊切邊試啊！我都好期待。頭先我究竟做嗰個流心效果成唔成功咧嚇？係嗱，我哋而家純粹睇個表面咧。就我估呢個最綠色呢個會唔會係呢個都好似綠綠地，但係呢個會因為一個係抹茶咧，一個就係開心果咁。呢兩個就應該可能係抹茶同開心果啦。呢一個咧就應該係
經典嘅奶黃啦，跟住剩翻就係其他茶類啦，卷呢個啦，同埋呢個咧就係一個係焙茶，一個就係伯爵茶。係你揀咁一係揀最綠先咯。好，你 partner 咗啦。咁我哋試一試最綠嗰個啊。好啊。嗱，你一路切嘅時候，我一路講。由於咧係即係中國人啦，咁我哋咧就用筷子切月餅。冇錯，我哋都保持呢個中國人嘅傳統啦。咁呢個美德啦。係，我屋企咧有時食雖然其實我哋西餐食意粉咧，都係攞筷子。唔係，雖然其實我哋好多次 live 都係用筷子，無論食咩都用，但都係用筷子。係示範俾大家睇啊嘛。大家可以。咁我都幾成功喎，因為其實佢建議嘅加熱方法咧，當然係焗爐為主先。咁啊，跟住就有氣炸鍋呢個方法啦，同埋一個電飯煲嘅方法都可以。咁呢個飯煲係啊，餅可以詳細講下。係。咁但係我講咗我哋今次加熱係用微波爐先。咁店主都講翻就話千祈唔好一嘢就加熱幾廿秒咁，10秒加熱，睇翻佢狀況。因為其實我唔小心有一個係睇狀況咧，佢出面包實晒。因為我一個應該係叮到佢真係裂咗啲啊，流咗出嚟，佢忍唔住啊，皮爆裂。冇錯啦，咁我哋試一試睇下佢咩味先，好唔好啊？我估睇個外貌咧，我估呢個係綠茶味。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我做到呢個好完美嘅流心版本，好開心啊！我可以做到呢個流心。好嗱，咁咧，多謝你，成日都讚人嘅，好開心。如無意外咧，大家冇信心靠唔好做。如無意外應該係抹茶味嚟嘅。係啊，點解會如無意嘅小山園抹茶咁就流心啦？非常之冇信心啊！我幫你增強翻個信心啊！你試下係咪？因為我覺得好香嘅，我好笑啊！如無意外。係啊，呢個茶味，等我食埋另外嗰款咧，我就可以再有信心啲，去確定究竟係唔係呢一個綠茶味。其實係啊，我覺得係。但係我可以增強翻你個信心。係綠茶味嚟嘅。佢係好強嘅抹茶啦。除非唔係，但係都幾確定係嘅。因為可以食得出佢有少少苦苦澀澀啦。係啦。即係多數嗰啲茶系列可能都係想做到呢一隻濃郁嘅效果啦。咁係認真講，佢就呢一種嘅抹茶味咧，佢係真係偏濃㗎，濃同埋茶香嗰邊嘅。即係因為有時做甜品綠茶咧，就會多咗啲奶味啊，又或者甜啲啊。佢呢個係有啲甘甘地嘅綠茶味嘅。係啊，你講得好啱嗰個甘啊！即係我可能吞咗之後啦，個口腔都依然係存在住嗰個好香嘅茶嘅濃香，同埋有少少啲真啲。即係好似真係飲緊茶或者要嗒下嗰啲感覺咁樣，同埋繼續有餘韻嘅。係啊，咁我諗佢嘅茶系列可能佢都係想有呢啲感覺喎，即係帶出就係有啲餘韻啦、香濃啦，或者真係要嗒真啲嘅感覺。咁我哋係咪好信心呢個係茶系列？係啊，我哋繼續個茶系列落去啦。點解出嚟今日咁冇信心嘅？唔需要係再核對嗰個係咪開心果啦，係嘛？係啊，繼續我哋呢個茶系列落去。係啊，你平時呢個捲你平時教小朋友會唔會咁冇信心㗎？會唔會呢個可能咧就係咧，係啊，不過小朋友都唔知啊。世事無絕對冇嘢係100%嘅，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嘅。係，咁呢一個咧就係啡啡地色，係啦。我不如成個嚟。好，冇問題。呢個冇，我應該冇整到咁流喎，但係佢都係軟心。係啦，軟心流心我都中意啫。係啊，呢個就似乎係冇咁流心，但係就係泥漿啲咁樣嘅感覺咯。係啊，你形容得好好，泥漿啊！好，呢個啡色你聞落去覺得係咩？估下啦，我估下先啦。伯爵茶，我估。好得。估啱咗。呢個似係伯爵茶，我覺得似係伯爵茶。係啦，估啱咗，好。咁咧其實佢用嘅嗰啲材料其實都普遍都係牛油啊、麵粉啊、淡忌廉、海藻糖我用咗。有一種特別嘅糖。係啊，有吉士粉啦、雞蛋、白豆蓉、淡奶。咁啊，跟住仲有啲茶粉、煉奶、椰奶、奶粉嘅，咁啊普遍都係呢一啲。係嗰個皮咧，同嗰個餡個對比都幾大，個皮係好脆嘅，即係偏脆，但係嗰種餅皮嗰種脆咯。我形容酥脆添啊！係啦，係佢唔係嚓一聲嗰啲嘅脆片嚟嘅，有一定嘅厚度，所以係有兩個質地嘅感覺咯。出邊就好脆，跟住裡面就係嗰啲蓉或者再叮落少少，即係直情流心咁樣咯。但係佢都好貫徹我頭先個形容喎，真係要慢慢再嗒下，由你擺入口腔第一秒開始到你吞咗之後，都仲係嗒緊嘅喎。喂，佢都有特別寫，其實佢個伯爵茶粉咧，
我都 d 到啊，有啲金骨嗰啲香氣啊，係啊有冇少少啊？有，所以佢同個魚平時韻嚟㗎。佢同平時嗰啲白雀茶係有少許分別嘅。係啊，即係好似多咗另類種少少，突然間清新咗啲啊，係金金地嘅嗰啲感覺咁樣。有啲 citrus 嗰種啦，金骨即係citrus 即係幫緊你，係啊，嗰啲即係少少酸味嘅嗰種啦。酸味係佢都特別有提嘅，佢用海藻糖去代替砂糖，咁有咩好咧？有咩好啊？知唔知有咩好啊？甜度就比起砂糖低。咦？但係我又覺得佢唔係話特別好低喎，佢嗰個甜度都保持喺呢一度，所以用得幾好喎。佢又唔係佢個糖唔係好甜，但係再加上佢暫時去食呢兩隻啦，係綠茶同埋白雀茶都係比較有啲甘味咁，所以就更加會覺得佢唔係好甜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係恰到好處嘅。咁呢個應該係配茶啦，係咪？係啊，呢個我都相信係配茶，雖然理論上顏色差不多。係啊，呢個我可以整到佢再留咗啲喎，呢個就幾好啊！我哋試下唔同狀態。唔係，因為咧配茶裏邊咧有粒粒杏仁。係啊，再多種質地嘅。哇！呢隻我又好中意喎，所以隻我都好中意。呢隻有啲驚喜位嘅，因為好多時候食月餅咧，就係你會覺得出邊嗰個層皮，跟住就係裏邊嗰個餡。咁今次佢頭先講咗層皮就係都幾 stand out 嘅，有脆皮咁樣啦，酥脆啦。跟住今次呢個裏面咧，焙茶呢個就再加埋其他酥脆皮，再加裏邊流心，跟住咧再咬咧，係啦，佢係果仁粒嚟㗎。係，你覺得似唔似咧？果仁粒。一邊食緊啲 nuts，一邊飲緊啖茶。跟住佢將佢混合咗，成為一個綜合嘅口感咁樣。係，我覺得又係嗰個配合又係幾好。同埋有少少似食，同埋佢好易咬咯。朱古力嗰種感覺，啲朱古力裏邊有好多果仁咧，但係佢呢個就化咗落去茶味入面嘅感，即係月餅裏邊有呢種食朱古力嘅感覺。係啊，所以我覺得而家月餅真係可以玩咯，而係即係玩得好多花款嘅配合咁樣。你中意釀啲 nuts 入去又得。喂，甚至其實我諗起嗰個即係金骨，會唔會釀埋啲真果皮啊？即係橙皮啊？咦，第日都可以試下咁樣玩。自己試下，我可以試下。我覺得呢個有關喺裏邊嘅version 咧，係適合一啲可能未必好中意食月餅，但係又想應下節嘅人咧。咁佢個感覺冇咁似月餅啦。其實而家越嚟越趨向呢一個方向，即係食月餅就變咗好似食啲飯後甜品嘅感覺都喺度咯。即係譬如你其實都已經係唔同以前嘅蓮蓉嘅狀態啦，又唔係嗰啲咩五仁啊、豆沙啊，已經唔係呢啲噶咯。再玩埋其他可以應用喺蛋糕嘅或者 cream 上面嗰啲味道，就釀入咗喺個月餅入邊。所以我覺得個趨勢會越嚟越花款係多嘅。咁嗱頭先有講呢啲嘅翻熱方式啦，你係咪好期待我講呢個電飯煲？但係我截住咗。你冇講到，但唔緊要，我哋唔緊要，一路試一路講。好重要嘅時刻啦。重要時刻就係開心果，試埋呢一個，睇下有冇錯係咪？好，認證佢。好，你試先。佢三重開心果，我見佢咧其實個三重係點月餅裏玩法邊咧，佢都係裏邊個餡都好似有少少一層層咁樣嘅。哦，可能係咁樣為之三重係咪啊？嗱，電飯煲咧嗰個翻熱嗰個嘅時間要耐啲嘅喎。佢話咧其實都可能要撳煮飯嘅模式，10至12分鐘㗎嚇。咁同埋咧，佢頭先都教落就話最好下邊就墊少少廚房紙啊，係啦，咁就嗰個即係應用上面會易啲啊，易啲操作啊，咁點啊？點係啊？唔係我都諗緊咧，係咪咧？呢個係開心果嚟嘅，佢係我覺得冇比較偏溫和嘅開心果味啦，咁食落去即譬如我會覺得頭先綠茶嗰個咧就係好濃嘅茶味嘅，反而呢個開心果味咧係。月餅加開心果味，我會覺得係即係兩樣，即譬如比較拉勻咗少少，唔係好濃烈嘅開心果味咯。係啊，你講得啱啊，即係唔係話超級香濃嗰隻，但係都仲喺度嘅。我會覺得係佢都有餘韻嘅。開心果化咗落月餅嗰種感覺。喂，同埋頭先係月餅化咗落去綠茶嘅綠茶入邊。同埋你得意喎，我冇諗過佢裏面依然係有啲咬口喎。佢裏邊都係有啲開心果粒喺度。係啊，係咪就係三重嘅意思咧？即係有一重就係一啲果仁喺裏邊咧。其實佢個形容都係用上呢個純開心果醬啦。
意大利開心果碎啊，係啦，所以就有一粒粒嘅開心果你咬到落去。係啦，同埋你 feel 到佢依然係 keep 住好順滑嘅狀態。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因為佢餅皮已經係比較酥脆啲啦，跟住裏邊好順滑啦，所以一擺入口咧又未算入口即溶嘅，但係好容易咬啊，好鬆快個口腔裏邊，好容易就可以即係短時間裏邊咧又可以食到呢一啖，跟住就好似食得好快咁樣，就食幾隻味去試啦咁，所以我幾中意呢隻口感。最後返璞歸真啦，就係最經典嘅呢一個奶黃味。呢個你唔係叮得好留心喎，呢個係咪？但係呢個我亦都係幾期待喎，個個都話好期待。唔係因為呢個解釋下點解咁期待先？呢個移翻俾大家睇下先。因為佢話咧，佢點樣香濃法咧？佢話佢連嗰啲餡咧，流心嗰啲餡啊，佢都係有啲鹹蛋黃喺入邊嘅，即係可能我期待佢係可能有啲沙沙地嗰啲質地啊。即係有時嗰啲鹹蛋黃煮菜定煮乜煮餸都好，嗰啲蝦啊嘛，成日都係啊，黃金炸係啊，成日都有嗰種。係啊，我就好中意食下咧，沙沙地，嗰啲磨砂嗰種咁。係啊，有時就無啦啦棘喉嚨咁樣，就會咳啊嘛。係會咳咁樣，但係小心啲食啦咁。咁但係我覺得幾好玩嘅，有時嗰啲即係磨砂啊、沙沙地啊嗰啲嘅口感咧咁。所以呢個我本身係期待嘅。鹹甜嘅感覺。係啊，呢個我就整到軟心版啦咁樣。今次甜品有呢個鹹甜嘅感覺咧，係好似冇咁流咁樣噶嘛，感覺上。係啊，同埋仲味感重啲咯。哇！呢個真係喎，我呢個有驚喜，我覺得有啲鹹蛋黃味喺裏面。我覺得真係擺咗粒鹹蛋黃入口咁喎。同埋佢係沙嗰種鹹蛋黃，即係平時如果食你講翻傳統月餅咧，成日都有呢啲蛋黃喺裏面噶嘛，咁都係即係好似加咗一啲再傳統啲嘅元素喺呢一個奶黃月餅裏面咁樣。係有啲人咧中意食譬如雙黃白蓮蓉啦，中意食嗰個鹹蛋黃嗰啲油香。係有啲人中意呢啲，有啲人直情中意鹹蛋黃個心啊，入邊一定要咬到沙沙地嘅咁樣。即係就算係咧，各人咧面對住呢個鹹蛋黃嘅食法或者中意 feel 嘅嗰個感覺都唔同嘅咁。係啦，我自己中意沙嗰下，係啦。係呢個頭先你講起我想講點解你講緊電飯煲嘅時候喺度，即係好似有啲猶豫咁樣咧，係咪啊？點解？因為可唔可以一齊煲飯？係啦，咁咪要2個電飯煲先能夠可以去造就呢件事。唔係，我諗緊你係咪將煮完飯之後即刻移開啲飯，係咯，喺第二度保溫，跟住就用褪個電飯煲出嚟，我嚟就準備月餅俾之後食啦。唔係啊，我諗緊你嘅諗嘅玩法嘅思維咧，我以為你喺度諗會唔會同飯一齊煲？我都好似佢搶飯咁樣，但係就放喺上面。係啊，佢寫明係煮飯模式啊嘛，咁會唔會有啲月餅味喺啲飯面咧？即係你整如果臘腸得唔得？得唔得？係喎，咁佢嗰啲有鹹蛋黃味嘅飯咯。好，我試下，我即管試，因為我哋仲有喺度嘅，我試俾你睇。好，咁何嘗唔得啫？係啊，可以試下嘅。好啊，我覺得今次呢幾款口味都因為雖然譬如有3款係茶咁樣啦，都好有各自嘅特色嘅，即係好分得出邊一隻，即係頭先雖然好似好冇信心咁樣啦，但係其實都好明顯地分得出邊一隻係邊種口味嘅，因為佢各自有自己嘅特色啊。茶系列咧，佢偏向係想做得係極之香濃嘅，好出嘅，即係個味道會跑出嚟咁樣，所以一食落去第一啖係好容易分辨到其實係佢茶嘅咩茶咧咁樣。咁而另外嗰2款啦。咁譬如頭先我哋好強調嘅一啲沙沙地嘅感覺啦，咁就係呢個奶黃啦，佢都做得嗰個幾 signature 嘅。跟住開心果又估唔到佢都擺埋啲開心果嘅 nuts 入去咁，所以我覺得每一款都有佢嘅特色之處啦。同埋口感上面，我覺得都有驚喜咯。係啊，但係其實咧，本身呢一間鋪頭都唔係淨係做月餅嘅，有做蛋糕，有做佢做好多其他嘢。佢話最受歡迎係一個芒果嘅蛋糕嘛，因為佢用好多芒果喺度，少啲忌廉嘅，因為發現好多客人都係就係中意芒果咯。咩 Mango Go Round 喎，佢嗰個名，好似 Mango Round 咁樣就 Mango Go Round。係另外佢都有其他嘢啦，譬如佢幾得意，佢都會加個半字喺入邊嘅，即係譬如係叫做切件半卷，即係其實都係嗰啲蛋卷啦。
係長條嗰種啦，跟住有馬德蓮蛋糕啦。咁其實半卷呢個名都幾啱嘅，嗰啲卷心望落去肥嘟嘟嘅嘛，即係除咗你話佢成分之外，你個卷本身你都覺得佢肥嘟嘟㗎嘛。係啊，所以我覺得佢喺名上面花咗啲心思，加咗個半字啦。咁我又覺得大家即係中秋節啦，食咁多嘢咧，都唔好驚胖啊。其實就之後做翻運動啦。係咯，做翻多啲運動啦，好似阿 Share 咁啦，成日都跑步游水。咁又唔關中秋節事嘅，任何唔係身體健康嘅運動啊。唔係我發現我琴日跑步咧好舒服喎。而家係涼咗啲嘅。係同埋但係呢幾日跑就可能有啲要小心啲少少啦。係啦，因為打風過後都地下有啲濕滑嘅，不過唔緊要，仲有幾日可以去做運動。準備個身體去中秋節就大餐一餐。其實唔一定要中秋食到半半地先去跑，咁你可以咧中秋前咧減，即係做定運動，唔需要話特登減嘅，即係 keep 下 fit 咁樣，咁你先至可以遇到多啲嘅 quota 去試多啲嘢咯。我覺得即係咪就係話仲有時間去做運動咯。即係你其實不妨都可以中秋前後都可以做啦。我嘅意思就係好係啊，唔一定係某一啲日子噶嘛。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我哋繼續食月餅，拜拜。拜拜。